咗少少落嚟餵佢，因為我想望下佢呢度有冇事。咁見佢咧，好似就冇乜事啦，咁都放心啲。因為咧，你有事嘅話咧，就好危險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周圍瞓，地下咁多細菌，可能會令到你個傷口更加唔好啦，係咪？咁而家見佢冇乜嘢，就開心咗啲啦。哎呀，咁頭先咧，我就諗下會早咗落嚟會唔會唔食咧？啊，但佢都食喎。咁我就望下婆婆嗰啲嘢啦。嗱，婆婆咧就揾呢啲嚟餵佢嘅，佢都食晒。咁我諗佢應該都係肚餓噶啦。咁好啦，小白冇乜嘢就放心咗啦。好，食嘢啦。哎呀，佢聽到聲，佢聽到聲就係咁噶啦。好，食嘢啦。